Hello，歡迎收睇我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咁今日呢，我呢就影呢段嘅影片呢，就想話俾大家聽。咁我呢，之前呢，我嘅 YouTube channel 呢，大家就見到我喺上個禮拜三，即係呢前日呢，我就整咗一段嘅影片啦，就話呢。呢一個嘅即係港鐵嘅 M Train 嘅 A216 A171 畢業啦，正式畢業啦。咁我前日呢，就以為佢呢，就當日正式退役啦。咁點知原來呢，其實呢，呢一部車呢，呢一部 M Train 呢，佢雖然呢將會退役啫，但係呢，佢呢都係原來呢，我前幾日呢就俾呢個Facebook HKRG 呢個 MTR Group 呢啲鐵迷呢就咗啦，佢就話呢一部車呢就喺前幾日呢就要退役啦。咁其實我呢初頭呢都俾佢到，所以我喺度都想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因為呢咁我就整咗一段嘅影片呢，就係關於呢個即將退役嘅即係整咗一段呢係話再見呢個嘅 M Train 即係呢個市區線 M Train 嘅片段啦，就係呢一段依依不捨咁樣告別畢業嘅愛車市區線 M Train A171 A216。咁我就初頭以為佢當日啱啱退役，咁我就當日呢就整咗呢一段嘅影片啦。呢一段嘅影片就告別呢一部嘅 M Train 啦。點知呢？原來呢，我都搞錯咗，我就被HKRG 嗰個 MTR Group 嗰啲鐵路迷嗰啲人呢就誤會咗啦，所以我都喺度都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咁我真係冇諗過呢，我而家呢成日呢俾嗰個 MTR Group 啲人呢㗎。其實呢，大家呢，所以我喺度呢都同大家講。如果大家呢喜歡港鐵嘅話呢，就都記得呢留意下呢個香港鐵路動態追蹤組呢一個 HKRG MTR Group 呢一個嘅網站呢，大家就唔好乜嘢都相信佢係全部都係真嘢嚟嘅。因為呢可能呢有啲鐵路迷呢可能呢誤會咗，誤會以為嗰部 M Train 呢嗰部列車退役啦。就發布咗喺嗰個 group 度話俾人聽，可能呢佢呢發布啲嘢可能係假㗎，或者可能佢哋呢以為退役就唔小心發布咗喺MTR group 嗰度呢話退役啦。咁我呢之前呢都俾啲鐵路迷，有啲鐵路迷呢唔小心發布，以為嗰架 M Train 呢架 A171 A216。以為嗰架車退役，咁我到當時呢就唔小心就信咗佢哋啦，所以呢我都喺度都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嘅。今日就係3月13日啦。咁大家見到呢呢個出車表呢，人哋呢發布嘅出車表呢，
大家見到咧，荃灣線咧出車嘅次序咧，雖然咧佢咧係冇A171、A216啦，但係佢而家咧依然咧係喺呢一個嘅荃灣車廠嗰度咧停泊喺荃灣車廠。今日咧佢就冇出車，因為咧呢個消息咧就係我琴日收到我個 friend 嘅消息啦，佢就話：我諗可能我哋搞錯咗啦，以為嗰架 A171、A216咧真係會退役㗎，點知我哋全部都誤會咗啊！所以咧俾大家睇下之前咧啲人咧發布咗嘅消息啦，等等下呢啲啦，就係佢哋咧就係啲鐵路迷影嘅相啦。佢哋仲話咧要拎去荃灣車廠咧，希望佢哋快啲劏咗呢一部 M Train 佢。我咧聽到呢個消息咧，我聽到人哋話要劏架 M Train 咧，我咧真係咧好唔開心，因為咧我真係非常之唔捨得咧 M Train 退役㗎。知唔知點解咧？因為咧 M Train 咧係由我細個嘅時候咧坐到而家啦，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坐到而家㗎啦，咁我咧就開始咧就中意咗呢個市區線嘅 M Train 啦。咁我都好唔捨得佢退役㗎。係啦，咁我咧呢個人呢一個鐵路迷咧，佢就講得啱啦，佢就話澄清一啲嘢 A171、A216 退役可能係假嘅，佢可能咧只係返車廠純粹做檢查啩咁樣。佢咁講咧，我好欣賞佢。咁咧，其實咧，我咧都想話俾大家聽，如果大家咧睇呢一個嘅HKRG MTR Group 呢個嘅網站啦，即係 Facebook 呢個網站啦，即係香港鐵路動態追蹤組呢一個網站咧，就記得，如果咧大家見到啲消息咧，都記得咧唔好咁容易咧就相信，可能咧人哋咧就發布咗啲唔小心報咗假料，都可能咧人哋可能都唔想嘅。不過咧，大家咧都要小心，唔好隨便相信啦。咁我喺度都話俾大家聽嘅。咁呢一部車咧 A171、A216呢一部咧 M Train 咧，就其實講真咧，佢真係未有排都未退役嘅，暫時都冇消息話會退役，未有消息話會退役。因為咧佢咧，琴日咧3月12號咧，荃灣線咧佢咧都有做呢一個嘅036車序嘅，做繁忙時間幫手行繁忙時間加班車㗎，佢都有做。佢只係去咗荃灣線做2線車嘅啫。呢一部 A171、A216咧，本身咧係屬於將軍澳線同埋觀塘線嘅。咁我都話俾大家聽啦。咁我上一次搭呢一個嘅 A171、A216呢一部嘅 M Train 咧，就係喺2025年嘅暑假嘅時候咧，就搭到呢一部車啦。2日之前咧，我仲喺度咧話俾大家聽咧，要話佢正式同各位講再見，令我依依不捨。點知咧，原來係假消息。我當時見到咧，我都覺得，好心佢哋啦。人哋你呢架車咧都未退役，你哋唔好喺度報埋啲假料啦。我當時咧見到呢個消息咧，真係咧有少少唔開心㗎。
我就覺得哎呀好心佢哋呢，係咯，未退役就唔好喺度發布啲假消息啦。我當時咧都有啲不滿嘅，咁所以咧大家咧我喺度再提醒大家，如果大家咧真係咧經常關注呢個 Facebook HKRG MTR Group 呢一個嘅網站咧，大家都記得小心啲去睇，記得唔好隨便咁相信，因為咧可能咧有啲嘅有啲料咧可能咧係假嘅。嗱，咁我相信咧呢一個出車表咧一定係真實㗎啦，或除非咧可能呢啲車咧有更改或者突然間壞車，可能咧先至會轉揾第二架去頂替佢咁樣。所以咧，大家咧就小心咁樣。如果真係睇呢個嘅網站咧，大家就記得小心去睇啦。好，咁分享呢一件事情咧，就嚟到呢度啦。咁我都喺度咧宣傳下我嘅朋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就包括就包括 Felix Chan 啦。咁 Felix Chan 咧，佢咧就通常咧就會拍，佢都有拍好多港鐵嘅行記啦。佢就中意 Mario 啊，打 Mario game 啊，同埋玩嗰啲 Open Dive 嗰啲地鐵咁樣嘅遊戲咁樣嘅。好啦，咁咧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咁佢咧嗰日咧阿 Felix Chan 佢當日咧都以為咧 A171A216咧係退咗役，佢就話都好正式同大家講再見，但係咧佢最終咧佢咧當時咧都被啲報假料嘅鐵路迷咧唔小心到少少啦。因為我唔係借佢嘅，我都係一個被佢哋嘅其中之一嚟嘅。咁所以咧，我喺度咧所以我都佢哋可能咧嗰啲報假料嗰啲咧，可能佢咧都係一時唔知道，佢懷疑係退咗役，懷疑嗰架 A171A216嗰架 M Train 退咗役。咁我就唔再追究啦呢件事，我就原諒佢哋啦。希望佢哋下次咧可以唔好再喺度報假料啦。好，咁分享完 Felix Chan 嘅 YouTube channel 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其他朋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名啦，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好啦，咁我之後咧我再介紹下我其他嘅友台啦。嗱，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另一個嘅朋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咁佢就叫 Hayden 嘅。咁佢就比較中意嗰啲星夢傳奇啊嗰啲嘅歌手啦咁樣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訂閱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好，另外一位咧就係呢一個港鐵 and 巴士頻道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我讀緊嘅訓練中心嘅職業訓練中心嘅師兄啦。咁佢就係叫港鐵 and 巴士頻道，佢就中意港鐵同埋巴士嘅。咁佢都有發布啲佢坐到嘅車咧喺社群啦咁樣嘅。如果大家咧喜歡咧，又可以咧 like 佢嘅影片同埋訂閱佢嘅 YouTube channel 嘅。咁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就喺度最後咧都提大家啦。大家如果咧坐市區線咧，大家坐到 M Train 嘅話咧，
坐到M train 的話咧，就記得咧，無論坐到邊一條線都好，記得咧，千祈唔好咧喺車門關閉嘅時候咧，就走去玩車門啦，因為咧係非常之危險嘅事。萬一咧你俾對門夾親，或者你破壞咗呢個港鐵嘅車門，違反咗港鐵嘅附例咧，咁樣咧都係你自己會後悔嘅啫。所以我就建議大家咧就千祈唔好咧玩車門啦。好啦，咁我嘅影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咧喜歡咧我嘅影片咧，就記得訂閱我嘅 YouTube channel Samuel D037 D039 姜糖仔同埋海洋公園大粉絲 channel 啦。好啦，咁我哋咧不如下次再見啦。好啦，拜拜。